Hello，大家好，咁今日就會介紹我呢部嘅彈波波啦。咁其實應該係推波機嘅。咁因為我而家呢冇嗰啲即係鐵珠細細粒嗰啲啦，所以我就用呢一啲比較即係用紙整嘅比較大粒啦。咁而且呢度呢，我都拆晒啲牙籤噶啦，呢啲用牙籤整嘅，其他都用紙皮嘅。咁後面呢就有個紙皮頂住啦，咁就可以打斜嘅。咁呢塊呢就攞嚟隔住嘅。首先就俾一粒落去先啦，之後就隔翻住佢。然後呢，唔係，首先呢，我哋呢喺呢一度入咗錢先。好啦，入咗之後就可以開始玩啦。就咁樣一推，咁就可能有時喐下啦。咁其實都唔使理佢，因為佢遲啲都會跌嘅。咁又係一樣咁樣啦。咁有時都要彈翻幾次嘅。咁因為呢個整得唔係太好啦。咁唔使理佢住。其實你唔整呢塊夾板都得嘅，不過可能就會再麻煩一啲。你咁樣推埋推一推佢都得㗎啦，其實唔使理佢咧，都係。再一個。出埋我呢個呢，其實都可以出埋招嘅。咁因為呢，佢呢個太大粒呢，咁就唔係好好啦。咁你有時出埋招推去隔離嗰度搞掂。咁我今次就唔出啦。咁而家中呢一個或者呢一個咁就得㗎啦。中啊！哎呀，不過呢一度呢變成中翻啦。咁呢就中咗一座獎啦，咁就係呢一個啦。咁我自己整嘅，其實好無聊嘅啫。咁之後呢，你可以拆呢個或者攞手呢，應該係拆呢塊嘢嘅。不過我唔想拆，咁就直接拎啦。咁呢啲用牙籤或者螺絲整就得嘅啦。呢度其實你整唔整一個窿都得嘅。咁就係咁啦，拜拜。而且今次條片呢，就可能會有啲長嘅，拜拜。